問我舉手困難可以自己點樣處理？咁當然啦，你睇好多唔同嘅人都啱嘅，因為隻手咧有好多組唔同嘅肌肉，我組合咗大概3組肌肉，你可以搞佢。首先第一個肌肉咧就叫鎖骨下肌，鎖骨啦呢條叫做鎖骨下肌就係呢個位啦。咁呢個鎖骨下肌咧，咁咧你就咁樣摸佢，大概咧成條咧你就摸夠1分鐘，係啦，你就摸第二條肌肉，第二條肌肉咧你就要好似我咁樣做嘅。咁樣説一下氣咧，其實你呢一度啱啱中間呢個位咧係比較緊嘅，係啦，呢度係啱啱好緊嘅，就揾隻手咧就擺喺度，鬆一鬆佢，咁咧亦都係大概1分鐘左右啦。咁啊量力而為，唔好咁下個位都會幾痛嘅。係啦，呢1分鐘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個波出嚟啦。咁首先要一個波啦，同埋一隻襪啦，將個波擺喺隻襪入邊，好似咁樣啦。咁而家要搞邊一度咧？就係搞肩胛骨後邊個位，嗱就係呢個骨仔，大概呢個肩胛骨啦，背脊呢個脊骨啦，啱啱係呢個位置，要翻後先嘅。你呢個波咧就啱啱擺喺上邊呢個位嗰度，咁跟住咧就成個人咧就擺落去。你最好咧就係斜擺，因為你要入到肩胛來源嘅位置。咁樣你揞下佢啦，大概咧揞1分鐘左右啦。如果你揞完之後，你舉手係輕咗嘅話，你可以繼續做嘅。如果唔得嘅話，揾專業人士幫手啦。